OK， 又同大家吹吹水，講下波經啦。呢一集咁，我哋呢一集講關於我哋就係三個問題嘅，就係點解打唔到個波高同埋遠同埋直呢三個問題。因為我哋打高爾夫球呢三個問題，我哋係好重要嘅。如果你呢三個問題解決唔到，即係打唔到高、打唔到遠、打唔到直，你啲分數一定唔會低嘅，一定衰嘅。咁我哋通常會出現呢三個問題，就係我哋打個波出去嗰下，我哋我哋隻手冇 fully extend， 即係通常我哋好多人一般人打波就係打完個波跟住就收棍，就即係打完噶啦。第二就係打個波兩隻手抽起，即係曲起呢兩隻，即係我哋叫 chicken wing 啦，即係兩隻手曲嘅。咁你呢兩個問題，你打個波一定唔會高、唔會遠、唔會直嘅，係一定唔會嘅。我哋一定要打完個波，我哋兩隻手同埋支棍係 fully extend 揈出去，咁你個波先係打到遠同埋直同埋高。咁當然啦，呢個動作係好難做到嘅。當然如果你 chipping 啊或者 pitching 咧，即係我哋 fully extend 咧，即係兩隻手伸直咧比較容易啲，因為我哋 chipping 同埋 pitching 我哋個動作個 swing 係細噶嘛，咁比較係容易啲嘅。但係當我哋用一個 full swing 嘅話，我哋上棍落棍再打個波嘅時候咧，係好難做到 fully extend， 即係兩隻手伸直呢個動作係好難做到嘅。咁我自己我睇翻我以前我一個 swing 咧，都係嘅，都係有少少 chicken wing 啊或者抽起係冇 fully extend 呢個動作嘅。咁我而家我都係 keep 住盡量去做呢個動作，係好難做嘅。即係你唔好以為好容易，你通常我哋嘅自然反應就係打完個波，跟住就收棍，跟住就或者 chicken wing 呢個動作，你好難做到話 fully extend 呢個動作，係好難嘅。我睇好多人打波都做唔到，甚至我自己都有時犯錯，所以我自己都係不斷努力去 keep 住去做呢個動作，盡量做到幾多就做，唔係你否則你嗰啲分數一定唔會低嘅。你好難，你唔做呢個動作，你好難打到個波高同埋直同埋遠同埋準，係好難做到嘅。咁當然即係唔係一定話做唔到，睇下你自己有冇恆心去即係去練習，即係 keep 住去做。好多人就係做下做唔到就放棄嘅，咁你係好難嘅，你係一定要 keep 住做呢個動作嘅，即係話俾自己聽，一打完個波，兩隻手揈出去 ，fully extend 呢個動作 ，keep 住做。咁啊，開頭你可能未必下下打到啦，或者你啲波分分鐘仲打得衰過以前，但係你冇問題嘅，你 keep 住做。當你有一日你係能夠做到呢個動作嘅話咧，你自己即係睇得出你個分別。即係同你以前打個波出去，同現在打個波出去咧係好大分別嘅。所以大家盡量去試，盡量去 keep 住做呢個動作。即係如果你想啲波進步嘅話，一定要做呢個動作嘅。咁我哋最好嘅辦法去練習就係盡量用一個 half swing， 就唔好用一個 full swing 去做，用一個 half swing， 跟住打個波，跟住揈兩隻手出去。咁呢個half swing 呢個動作係比較容易啲去練習嘅，比較容易用一個 full swing， 即係用一個大嘅 swing 去做，所以用一個 half swing 揈出去，即係用呢個辦法去練，咁一定係容易啲嘅。OK。